喺印度參加老 best 婚禮，買衫使咗我幾多錢呢？嗱，喺香港飲，通常咧一套西裝條裙就搞掂，甚至 hea 着都唔會有人話你嘅。不過印度嘅婚禮華麗得嚟咧，又好繁複，對 dress code 好講究，而且喐下玩足幾日，唔同儀式咧都有特定嘅着裝要求，又要襯翻嗰個包頭啊，換衫嘅次數多到好似行 catwalk 咁。以示尊重啦，我哋一於就入鄉隨俗。印度物價唔算好高，不過婚禮相關嘅嘢咧就好貴啦。店員嘅服務態度好好，而且見到華人面孔都好幫手，起勢咧同我哋推薦，殷切嘅程度真係直逼尖沙咀嘅名店。不過呢度嘅店員唔貴嗰啲都唔攞俾我哋睇嘅。說話又講翻轉頭，佢哋推薦嗰啲咧都真係好靚嘅。我哋入手咗2套 Kurta Pajamas， 另外就買咗2套 Sherwani， 再襯埋皮鞋同埋披肩。你出自嗰啲出土文物啊，嗰啲咩藍月王嗰啲出土嗰啲衫，買咗成堆，埋單要10幾萬啊！不過放心啦，係印度盧比，計翻港紙即係幾多呢？條片最後會有明細。衫就準備好晒啦，記得留意下一集，我呢一個出走的主播直擊新德里婚禮現場。